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RTK 青年。咁我哋玩咩咧？今日我哋係嚟玩呢個生存，係 Raymond 佢又去返咗大陸，得我一個人玩。唉，好講，好傷心，好孤單。好，我哋開始。隔離喺呢個，咁首先我哋而家要打啲木先。而家係夜晚嘅12點幾。唉。而家玩緊嘅係7點10，都唔知有咩唔同。好耐都冇拍片啦，仲有返嚟，近排好忙啊嘛，有好多嘢做，唔得閒。選科啊，升中4啦。好，工作台放呢度啦。好，開始。係喎，起咗間屋先。你知啦，單人生存好恐怖，我可能細膽啲，我唔敢玩喎。入礦洞嗰啲，好鬼驚。不過真係生存啊，定係死啊都翻山。唔好意思喎，觀眾，我把聲好似好頹咁，但係而家屋企人瞓咗覺。掘啲石塊脆起屋先。雖然玩 MC 又唔係咁玩嘅。好。掘住先，夠用啦。喺邊啊？喺呢度。呢個 mod 係新嘅，唔記得同觀眾講。係啊，係咪呢度？啊，呢度。係呢個新嘅。因為近排冇嘢做，成日用同一個 mod 咧都好悶。但係啲飛絲好痛，所以冇乜嘢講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有句吱聲。哦，下邊有礦洞，點算？有蜘蛛，有斯基拿藤。咦？我仲係咩嚟嘅先？我睇唔慣。而家暑假都好多嘢玩，唔係都要約下人去玩，出下街去玩先好玩先得㗎嘛。所以邊拍到咁多片啊？係咪先？咦，上面有啲相思木喎，睇得幾？好，夠木未啊？48嚿，加多嚿1set先。
好恐怖啊！我靈敏度，我係覺得你係覺得快，但係咧，我玩呢個滑雪唔知係咪原本廠嗰個滑雪啊，靈敏度低得滯，好慢啊！我覺得好鈍。我有牛喎，有牛喎，有牛得啦。就揾啲牛隔離，啊依度靚晒。會有梅掘埋先。哦，麻，哇頂你啊！呢嚟就送個禮物俾我。好，好順利，仲未死啊！而家都。唉，好想拍極限生存，但係佢冇人幫一齊拍，好難玩啫嘛。邊同其他 YouTube 拍咁叻啊？係咪先？玩呢啲生存都唔知玩乜嘢，仲叫佢玩嗰啲極限，想死咩？就係、好上翻去先。我哋黐住啲牛到呢度啦，喺嗰度有海。啊！一粒幾唔好意思啊。哦，仲叻啊！有一樣有牛龜，咪冇叻機啊！喂，好，黑滿色，夠氣屋啦。之後咁樣，2、3、4，哎呀，好，等陣翻嚟，轉頭再翻返嚟。好啦，我哋又翻返嚟啦。咁夜晚黑，係啦，搞初步咁啦，嗱聲就即刻起翻個咩啊？合翻張床啦，嗰啲一三四樣都殺晒添，算啦。兩隻牛，殺一兩隻冇人知嘅，就殺你啦！喂，一嚿，啊呢個大，呢個闊啲，闊啲，係啦。有個熔爐燒啲牛肉先，下集都會有人上嚟同我哋玩啊！燒完牛肉要燒翻啲沙，做玻璃，打依度依啲唔太好，打對面嗰啲，唔好清咗依度先。就咁，嗰度攞嚟起農田，唉，喂，吞下，有一個咪呢兩夾走啊，OK。我冇睇清楚啊！呢個木劈，有門都未合。
誒沙嚟啊！好似睇錯嘢。遲啲先鋪埋屋企嗰啲，好啦，合對門。之後就落啲沙落嚟呢度，放一粒會唔會少得滯啊？打埋呢啲先。好啦，填平埋呢度去。好放啲咁。咁樣放一粒咯。要整個鋤頭，啲石就掹掹地水啦，應該夠用。一次個鋤多啲先，費事搞。除草一粒，好多好多，好多。喂，好多啊！好啦，原來好似唔知有冇聲咧，好似好細聲。夠唔夠咧？夠啦應該。因為咁啦，喺呢度，仲一堆，呢啲就攞走晒佢先，唔好睇嘅，咁樣仲一堆好睇啲。踩爛，搞掂。咁啦，美觀啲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咁樣都唔夠焦，係喎，差啲嘥咗添。整咗呢個先，跟住到呢個門口，我唔會走後門㗎。咦？一除晒啲草佢啦。一陣要去掘礦。好啦，呢集就差唔多啦，到此為止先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繼續翻嚟，下集繼續啦，拜拜。算啦，都係唔好啦，繼續落去啦。亦都要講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